Hello， 大家好，我係 Build.hk 嘅編輯阿次啊。今次同大家測試嘅就係丹麥音響名廠Dali 推出嘅頭戴式藍牙耳機 IO12。Dali 嘅喇叭相信唔少朋友都聽過啊，甚至用緊。我自己都相當中意 Dali 喇叭嘅音色啊。今次 IO12除咗用到50mm 嘅特大耳機單元之外更加採用咗自家旗艦喇叭都用緊嘅 SMC 軟磁複合材料。究竟將頂尖嘅喇叭技術融入到頭戴式藍牙耳機入邊，可以獲得點樣嘅效果？今次就詳細咁測試下。介紹之前提提大家，如果想接收最新嘅影音資訊、影音技術、產品評測或者教學影片教學文章嘅朋友，記得訂閱我哋 Build.hk 嘅 YouTube Channel， 追蹤我哋 IG， 拉埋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瀏覽 Build.hk 嘅網站，各種唔同嘅影音資訊都會向呢啲平台同大家分享翻。多謝大家先。雖然係丹麥嘅 High-end 喇叭名廠但係 Dali 近年其實都有推出藍牙喇叭、聲巴等等比較大眾化嘅產品。不過外形設計同埋音質方面都繼續好有自己嘅風格同埋高要求。Dali 喺2019年首次推出咗IO4 同埋 IO6 嘅兩款頭戴式藍牙耳機，對上仲有 IO8， 而 IO12 就係而家最高階嘅旗艦型號啊。開箱就可以見到耳機嘅本體啦，下面仲有一張 Quick Start Guide， 方便用家了解耳機嘅操作同埋提示燈嘅意思。另外仲有啲 booklet 等等嘅文件。再下面有一個方形嘅收納盒，耳機本身係幾大隻嘅，所以收納盒都偏大一啲啊。中間有 Dali 嘅標誌啦，裏邊就有呢個磁吸蓋，收藏咗3.5mm 到3.5mm 嘅 TRS 3米長嘅接線啊。盒蓋嘅網袋入邊仲有1.2米嘅短身 3.5mm 線嘅，同埋用嚟充電啊，同埋 USB Audio 傳輸嘅 USB-C 轉 USB-A 嘅接線，飛機轉插啊、6.3mm 轉插等等嘅配件都相當齊嘅。至於耳機方面IO12算係偏大型一啲嘅頭戴式藍牙耳機，主體就係 Dark Chocolate 嘅配色，耳柄係有少少玫瑰金色調嘅金屬，耳機外邊都有近似嘅環形嘅裝飾啊，同埋 Dali 嘅標誌。個耳墊同埋頭梁嘅部分都係採用咗真皮包住啊，加埋本身黑色同埋金色嘅配色，不愧係萬元級嘅耳機啊，質感係的確相當唔錯嘅。耳機下面望落好似好複雜咁啊，實際上淨係得3個掣嘅啫。右邊耳機前面就係 ANC 主動式降噪嘅掣，後面兩個分別就係開關同埋聲音模式嘅切換，其他就係藍牙同埋電量嘅指示燈，仲有 reset 嘅針窿同埋收音咪。至於 USB-C 嘅插頭，除咗用嚟充電之外亦都係連接手機啊、電腦等等嘅器材，做 Digital Audio 嘅輸入。外邊就係輕觸式嘅操控 panel。至於左邊耳機就淨係得3.5mm 嘅插頭嘅啫。IO12 可以冇電嘅情況之下繼續用嘅。廠方設計嘅時候其實就係朝住呢個無線藍牙耳機同埋有線頭戴式耳機都可以同時有好出色嘅音質呢個方向嚟到設計嘅，並唔係單純做呢個冇電時候嘅應急嘅方案。所以作為純有線耳機嚟到用嘅時候對前端都有一定嘅要求。25mm 嘅阻抗啦，91dB 嘅靈敏度，整體唔算太易推嘅，但係音質又的確相當唔錯。後面會再詳細咁分享一下。IO12其實拎上手已經知道係偏大型一啲嘅耳機啊，但係原來內藏嘅係50mm 嘅大型單元啊。常見嘅頭戴式藍牙耳機最多都係40mm 或者40mm 鬆啲。IO12嘅單元尺寸算得上係好少有啦。今次更加係採用咗 Dali 自家專利嘅 SMC 軟磁複合材料啊，有呢個5度電但係好高導磁嘅特性啊，可以防止音圈運作時候造成嘅渦流失真，亦都可以大幅減少線圈嘅電感調變啊，有助減少聲音嘅失真。甚至係自家 Epic Core 11旗艦喇叭都有用到呢項技術嘅，可以話係將頂尖嘅喇叭技術融入到耳機入邊啊。另外磁體系統嘅頂板啊、底板同埋極片都用咗 SMC， 而單元入邊嘅磁片更加只係用咗乳磁體，冇鐵嘅成分嘅，可以減少能量嘅損耗啊，同埋發熱，減少聲音嘅失真，亦都係 Dali 嘅第一款磁體系統入邊冇任何鐵嘅驅動單元啊。至於震膜嘅部分就用咗常用於 Dali 喇叭嘅紙纖維震膜，有堅固又輕盈嘅特性，仲有好理想嘅 damping， 可以呈現到好自然細緻嘅聲音。IO12就用咗藍牙 5.2， 支援比較高音質嘅 aptX Adaptive 同埋 aptX HD 嘅藍牙編碼，亦都支援咗 USB Audio 嘅輸入，最高支援咗24bit 96kHz 嘅解碼，採用咗 Class D 放大啦，頻率響應由10Hz 去到 48kHz， 亦都有 Hi-Res Audio 嘅認證。電量大約有35個鐘啊，算係相當長氣。充電就大約需要1.5到2個鐘。耳機支援咗 ANC 主動式降噪功能，另外都提供咗2種聲音嘅模式啊，分別就係 Hi-Fi 同埋低音模式。
至於連接方面一共就有4種模式分別就係作為無線嘅藍牙耳機嚟到用，又或者 USB 嘅有線連接，仲有 3.5mm 嘅有線連接，又或者係響開啟電源之下嘅 3.5mm 有線連接。唔同嘅模式支援嘅功能會有唔同嘅，例如淨係得藍牙模式之下先至支援語音助手免提通話嘅功能。ANC 就淨係得3個有源嘅模式，即係開着機嘅時候先至用到嘅。藍牙連接方面就相當穩定，試用嘅大約個零2個星期嘅時間入邊基本上都冇試過斷線或者干擾嘅情況。iOS 12係冇配套嘅手機全部嘅設定同埋操作都係直接響耳機度做嘅，咁就有好有唔好啦。缺點係少咗一啲額外功能嘅設定優點就係成個 setting 比較直接同埋直觀，唔使再裝手機相信有唔少朋友用藍牙耳機都係冇裝 app 嚟到用嘅，或者用過1、2次個 app 就唔再用噶啦。咁耳機前面嘅 ANC 掣可以響 ANC 通透模式同埋關咗 ANC 3種狀態之間嚟到切換，後面嘅聲音模式掣就會響 Hi-Fi 同埋低音模式之間切換。開關掣撳一下就係開機或者關機，長撳就進入呢個配對模式。耳機外側就係輕觸式嘅操控，講就係輕觸式但係實際上其實係一個掣嚟嘅，要輕撳落去先至會有反應。中間就係播放暫停同埋跳歌嘅控制，上下就係音量嘅加減。個人其實幾偏好呢種實體掣嘅，唔容易唔小心撳到，亦都更加確定自己嘅操作另外雖然啲掣就唔少嘅，但係實際上用幾次就已經習慣到同埋上到手噶。至於佩戴方面iOS 12除咗單元大之外方形嘅耳展亦都相當大可以完全覆蓋到耳仔，而且彈性十足，加埋頭梁部分嘅軟墊佩戴舒適度相當唔錯。耳展嘅部分可以更換嘅，只需要一擰再拎落嚟就得噶啦。頭帶可以調節嘅幅度算係相當大我呢類大頭甚至唔使開到最大都已經夠噶啦。音效表現方面50mm SMC 單元提供嘅聲音動態嘅質素的確好高佢呈現一啲大編制節奏強嘅音樂，除咗分析力好好之外，仲有好強嘅能量感同埋樂器嘅質感，同時保持到相當均衡嘅音色。DALL-E 明顯喺調聲方面落咗唔少功夫低頻嘅量感適中，唔係低音偏多嘅類型，但係提供到相當好嘅彈性同埋衝擊力，同時保持到人聲嘅清晰度，而且線條相當順滑細緻，係有少少柔順甜美嘅音色嚟嘅，相當好聽。樂器同人聲嘅比例亦都相當均衡，而且有相當唔錯嘅聲音包圍感。大單元的確係有佢嘅優勢橫向嘅空間感好寬闊，而且有幾清晰嘅樂器定位，柔順嘅弦樂啦，紮實有彈性嘅鼓樂，音質同音色的確係令人有少少聽緊 DALL-E 喇叭嘅感覺。雖然音場就係另一回事，但係開住 ANC 坐響地鐵用佢嚟聽歌嘅話係好有少少擁有一個私人嘅 Hi-Fi 空間嘅感覺令人聽得好享受。Hi-Fi 聲音模式之下3頻相當均衡，低音係偏爽快，中低頻反應亦都相當迅速，下潛亦都夠晒深。低音模式之下低頻嘅比例會稍為多一啲，有更強嘅勁度同埋量感，但係 DALL-E 明顯都做咗精細嘅調節嘅。量感多咗，但係依然保持到好好嘅聲音層次感。而有線 USB-C 連接之下整體嘅分析力細節的確更加豐富，立體感同動態亦都更強一啲解碼、放大同埋單元可以更好咁匹配到，係幾種連接模式入邊音質最好嘅一種。喺屋企或者 Office 用嘅時候想發揮 iOS 12嘅最佳效果，幾建議用 USB 嘅連接。只響關機之下用 3.5mm 連接嚟到播歌，當係純有線耳機嚟到用嘅話就稍為考驗前端嘅驅動力同埋質素啦。例如直播MacBook 嘅話普通耳機其實都已經幾 OK 噶啦，但係 iOS 12除咗音量要開到幾大之外分析力同動態明顯都會受到一啲限制而換咗簡單連接老鼠尾解碼耳擴嘅話分析力其實有幾大嘅提升再轉用 DAP 嚟到推嘅話可以感受到個動態同立體感再強一啲可以幾忠實反映到前端嘅質素。而開機之下用 3.5mm 嘅話聲音會更加飽滿音色係近似嘅，但係人聲同樂器明顯會更加有厚度。不過開得機嚟再有線用嘅話都係 USB 連接最好。另外由於耳墊嘅部分夠晒大可以好好咁包住個耳仔，原生已經有好唔錯嘅隔音效果噶啦。加埋 ANC 嘅功能大約可以消除到6-7成左右嘅外界噪音，響戶外聽歌嘅效果亦都唔錯。DALL-E iOS 12嘅售價就係9800，接近1萬蚊。算係依家最 high end 嘅藍牙頭戴式耳機之一啦。50mm 嘅特大單元加埋 DALL-E 嘅旗艦 SMC 喇叭技術，音質表現相當出色。調聲亦都聽到落咗好多功夫。音色方面甚至有少聽住 DALL-E 喇叭嘅感覺。雖然可能有少少誇張，但喺街外嚟到用嘅話的確有少少你聽緊私人 Hi-Fi 嘅感覺，係令人聽得好享受嘅。如果 budget 充足嘅話相當適合追求音質同埋外形設計嘅用家。好，今次條片就到呢度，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share、comment 同 subscribe。我哋下條片再見。